傍晚時分，潮水慢慢咁樣退落嚟，一隻年老嘅馬蹄蟹慢慢咁樣爬上泥灘。佢就係鍾意講古仔嘅猴嫲嫲啦。小朋友，嫲嫲要講故事啦，你哋知唔知啊？好耐好耐以前，呢個地方同而家完全唔一樣噶。喺我出世嘅時候，泥灘大到無邊，潮水一退，我哋馬蹄蟹就成群結隊咁樣喺泥灘上面翻嚟覆去，覓食、脫殼、成長，數量多到布滿成個泥灘噶。你哋知唔知我哋嘅祖先有幾咁巴閉啊？我哋嘅族群已經喺地球上面存活咗幾億年，甚至比恐龍仲要早添，所以大家都叫我哋做活化石。哇！原來之前呢度周圍都係我哋嘅足跡噶，但係點解而家剩翻我哋嘅？自從呢個泥灘附近越嚟越多人進行各種活動，例如挖淺、旅遊等，我哋嘅生存空間就變得越嚟越細啦。媽媽，不如我哋離開呢度，搵一個又大又安靜嘅泥灘啦。隨住城市嘅發展，無論去到邊度，都會面對唔同嘅挑戰。唔使驚，只要小蹄努力長大、脫殼，令身體變得越嚟越強壯，就可以孕育下一代㗎喇。我哋係唔係要好似你咁大先可以生猴 BB 㗎？你真係聰明啊，梗係要啦！你要脫殼10幾次，身體先可以夠大，外殼更堅硬。當年嘅我，每當我成功換上一身新殼，我仲會喺泥灘上面進行翻跟斗表演添。哇，好勁啊！但係我連最基本嘅翻身都做唔好，更何況係翻跟斗？你要記住啊，雖然我哋有好堅硬嘅外殼，但係一反轉就會露出身體最脆弱嘅部分啦。所以馬蹄蟹要好好保護健美，而且必須熟練翻身先可以保護自己。話唔定有一日可以幫到其他人添。講到幫助其他人，一直以嚟，我哋嘅族群間接拯救過無數嘅人類。我哋嘅血遇到空氣就會變成藍色，更重要嘅係可以製成猴屎劑，對人類嚟講好珍貴㗎，可以幫助佢哋檢測病菌，避免受污染嘅醫用藥品用喺人身上面。嫲嫲曾經都捐血救過人㗎。哇！原來我哋嘅血咁獨特㗎，可以幫到其他種族。嫲嫲，你真係一位超級英雄啊！呢個就係我哋活化石一直以嚟嘅使命，你都要延續落去啊！捐血之後嘅嫲嫲身體狀況大不如前，有啲馬蹄蟹捐血之後就再冇返過嚟啦。我哋為人類付出，究竟幾時先會有回報㗎？你要好好長大，總有一日你會睇到㗎，相信我。10幾年之後，
我一定要成為一隻可以返泥灘生猴 BB 嘅大馬蹄蟹。佢決定離開泥灘，潛入更加深嘅海底展開旅程。小提仲以為離開咗佈滿垃圾嘅泥灘，海底世界會係美麗同埋潔淨嘅。冇諗到，連呢片深海都唔得幸免。你好啊，我叫小提，係一隻馬蹄蟹。我哋都係蟹。你嘅愛好同我哋一樣堅硬又好玩，兄弟們快啲爬上嚟啦！媽媽，我哋螃蟹家族同你哋嘅馬蹄蟹家族邊有關係啊？快啲離開呢度！一艘漁船正喺度進行緊拖網捕魚，喺漁網裏面有唔少嘅海洋生物都被網住咗。爸爸，發生咗咩事啊？放我哋出去啊！小馬蹄蟹，我有一個請求，你可唔可以帶住螃蟹三兄弟逃走啊？真係好對唔住啊！我之前對你咁惡。唔好擔心啦，我冇放喺心上噶。後嫲嫲成日同我講，幫助人哋係唔分種族噶。只要喺我能力範圍之內，我都會盡力做好噶。螃蟹爸爸，我哋唔係一齊逃出生天咩？小螃蟹，爸爸身體太重啦，唔可以繼續守護你哋啦。聽爸爸講呢，記住攬實小提姐姐，要好好活下去。原來螃蟹爸爸打算剪爛個漁網，希望借助小提嘅翻跟斗能力跳過去船邊，令小螃蟹三兄弟重投大海。坐穩啊！經歷重重嘅難關，小提成功爬到船邊，仲差一步就可以重新翻返去大海。螃蟹爸爸，快啲過嚟啦！將我嘅健尾當作梯咁爬上嚟啦！我可以噶，相信我。快，爸爸快啲嚟！一飛沖天！幾年之後，曾經佈滿垃圾嘅泥灘已經變得潔淨如初。遠處有兩隻強壯嘅馬蹄蟹，靜靜咁樣觀察住呢一切。佢就係長大之後嘅小提，仲有緊扣喺佢背上嘅丈夫。後嫲嫲，我終於成為咗一位超級英雄，肩負起我哋活化石嘅使命，可以再次返到呢片泥灘，呢度嘅感覺同以前唔一樣啦。而家就係人類報答我哋嘅時候。小朋友，媽媽要講故事啦，仲唔快啲過嚟？當年河嫲嫲講故事嘅情景再次出現咗，唔同嘅係今次講故事嘅老后係小提。老后講故事又可唔可以一直延續落去呢？